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上集咧，我哋就提到健身氣功八段錦喺哈佛大學同埋科學嘅研究上面有對身體有啲咩嘅好處同埋有咩實證喎。咁啊，大家都知咗有啲原則同埋嗰個預備式同埋咩啊丹田喺邊。今集咧，我哋就去到我哋嘅主菜，呢8個動作係點做？等陣咧，我哋會同大家講下啦。喺影片開始之前，歡迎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頻道，一齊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咁我哋咧就由呢個預備式開始下。咁首先我哋兩隻腳咧，雙腳咧站立咧就係對齊嚇。咁啊，分開雙腳咧就膊頭闊度，就係與肩同寬。咁啊，輕微將隻腳放鬆啲。咁啊，個肩膊都係放鬆啲，將隻手咧就放喺咧丹田位置。咁丹田喺邊啊？就係肚臍對下3寸，四指為之1寸，係啊。咁咧，我哋就將呢個位置咧就揾得到嗰個點下丹田嘅位置。咁我哋就將雙手咧放翻喺嗰個丹田嘅位置咧抱住佢。我哋咧心在哪裏，身在哪裏，將人全副嘅精神咧，都係專注咧放喺呢一個丹田嘅位置上。吸氣，呼氣。咁吸氣嘅時候咧，我哋就將啲氣咧去到個丹田嘅位置，盡量低啲。一路幻想咧，諗住啲氣咧，一路落到去肚臍，再落去3寸嘅位置，要感覺好似一個氣球咁脹晒個肚。咁咧，一般咧，我哋3下呼吸，跟住咧就可以咧回歸翻去嗰個雙腿站立嘅位置嗰度啦。咁啊，預備咗嗰個丹田位置啦。咁我哋就開始第一式，雙手托天理三招。咁啊，顧名思義啦，我哋係將兩隻手咧分開向天。咁我先做咗呢個動作咧3次先，然後我再慢慢講解咧入邊啲細節嚇。咁啊，原來咧就咁樣㗎，雙腳對齊開始，然後分開與肩同寬。雙腳咧11字腳咧指向前面嘅，分開。好，咁啊做完3次啦。咁其實成個重點係咩咧？首先就係雙腳啦，頭先講咗11字腳咧，腳趾要指向前面啦。咁然後咧雙手分開下沉個身體。然後咧呢個記住啦，第一招嘅重點就係呢個中指相對，中指相對。跟住一路咧向上提啦，去到中間呢度，我哋有個膻中穴嘅2個乳頭中間呢個位置，我哋叫做膻中穴。反掌向天，咁呢個時候咧個重點仍然係個中指係黐住一個相對嘅位置，然後去到個頂啦，仍然係唔好分開喎嚇，兩隻手指咧繼續係黐住，去到盡，跟住放翻落嚟，咁個人咧就輕鬆沉翻低，個頸膊放鬆，中指相對，膻中穴。反掌向天，去到頂嗰陣時，其實呢個重點嚟嘅。點解要中指相對咧？因為我想大家咧感覺到氣，係啊！哇！今日咧個重點嚟啦，原來個氣係咩？氣其實咧喺我哋其中一個西方醫學嘅角度，其實係一啲伸展嘅感覺。呢個伸展嘅感覺咧，其實係會扯到咧手嘅一啲神經線位置。
咁你去到頂嘅時候咧，最好係感覺到個手指尾咧有一啲拉扯嘅感覺，因為呢個手指尾拉扯感覺就係尺神經啦。如果有啲朋友咧夜晚瞓覺嘅時候咧壓住條頸會零舍覺得唔舒服啊，隻手會痹嘅話咧，呢個動作非常之適合大家嘅。咁所以再嚟啦，雙手分開，沉肩，髖胯都係沉咗落去先，然後咧中指相對，去到提上嚟，彈中穴，反掌向天，感覺手指尾啊、手臂前臂有一個拉扯感覺嘅，跟住落翻嚟。最後我哋咧再講一樣嘢先，就係咧沉嘅時候咧，我哋就吸氣。去到個膻中穴咧，我哋就呼氣，吸氣，好，跟住慢慢放翻低。完成咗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係記住每個動作，我哋完成式嘅時候都有一個叫做二手丹田，所以我哋翻返去喺個預備式上面。中指相對，放喺丹田位置，抱住，將成個心神咧放翻喺呢個丹田嘅位置，咁就完成咗第一式啦。第二式左右開弓似射雕，哇！呢個開弓呢個名都犀利嚇。好，今次咧我哋個馬步咧就要攞啱嗰個位啦噃，咁咧就係我哋亦都講過啦，呢個馬步咧就係分第二種馬步嘅，就係比起膊頭嘅闊度咧，仲要再闊多一隻腳掌，係啦，闊多一隻腳掌。咁咧，因為都係一個養生式嘅氣功啦，我哋就唔會咧擘到好大步，然後坐得好低，唔需要嘅。咁我哋咧就係輕鬆啲，咁啊喺嗰個與肩同寬以外，然後再多一隻腳掌嘅距離分開。咁然後咧，我哋就沉低個馬，咁我又係啦，先做咗3次嘅動作先，然後我哋再講解啊。咁沉低個馬，然後交叉心口，轉。二手丹田，好，咁咧，今次又再講一講解啦，成個動作咯噃。咁首先咧，我哋冇錯，11字腳啦，與肩同寬咧就再闊多一個馬步，然後咧就沉低個腰胯。咁呢個腰胯我哋沉低嘅時候咧，有個重點咧，就係好似坐低張凳嘅感覺。所以我哋咧將個 pat pat 咧係坐低嘅，就唔係咧。一般人咧好多時候咧諗嗰個紮馬咧就係個人啊嗰個重心會前傾，會向咗前。咁啊一向咗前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個膝頭哥就咁樣前過個腳趾尖嘅。咁所以我哋要呢個動作，我哋要用多啲 pat pat 嘅感覺。因此我哋係坐落去，好似坐張凳咁。咁所以咧呢度會係微微地向後嘅。記住咧就唔好向前啊。OK。咁所以咧我哋咁樣。坐低咗之後啦，唔需要太低，因為我哋係輕鬆式嘅氣功嚟㗎啫，咁啊老少咸宜嘅，所以唔想搞到大家咧太過攰，我哋輕鬆做嘅一個方向嘅。好，坐低咗之後，我哋咧交叉心口，咁咧然後我哋會向一邊去先㗎嘛，咁咧例如我而家向住呢個方向去，咁我哋隻手咧就喺一邊嘅出。分翻開手，今次我哋就向呢個方向去啦，所以呢隻手咧就喺近自己身體嘅喺一邊，推掌，交叉手啦，跟住咧
呢個我哋個掌講咗啦，3隻手指咧就合埋啦，另外2隻手指咧呈一個8字形分開，係啊，或者一個7字嘅形狀分開。呢個掌係咁嘅。咁呢個掌咧，我哋另一隻手咧就好似拉弓咁，所以呢個叫左右開弓啊，拉弓放箭，拉弓放箭。咁啊，拉弓嘅時候咁樣去，又形成咗一個咧一拉一推嘅力，一拉一推嘅力。一隻手咧拉向後，一隻手咧推出去。一隻手推出去，一隻手拉向後。再講多個重點啦，就係當我哋推出去個掌嘅時候咧，咁啊中間嘅手掌心呢度有個穴位叫勞宮穴。呢個勞宮穴咧，我哋要向外嘅，同埋呢個食指咧，我哋唔好高過個膊頭或者低過個膊頭嘅水平距離咧嘅太低位，喺啱啱好食指個指頭咧就喺個肩峰呢個位置嘅。係啦，跟住再加埋咧，我哋講緊嗰個呼吸法咯。咁呢個呼吸法咧，我哋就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吸氣、呼氣。最後講多一個重點就係，當你推出去嘅呢個掌嘅時候咧，今次我哋又要講個氣啦。今次嘅氣咧，拉扯嘅感覺喺邊度咧？就喺個掌心同埋嗰食指嘅位置。當你推出去到盡嗰陣時，保持呢個咧食指係向天，咁你就感覺到咧一個拉扯麻痹嘅感覺咧，就喺個手指公同埋個食指嘅位置㗎嚇。咁如果你做得啱嘅話咧，就會感覺到嗰個拉扯嘅感覺。係啦，我莊子老師係感覺到啦。如果大家咧感覺唔到咧，記住喺嗰個留言區嗰度咧就話我知，我再同大家指導一下。好，跟住我哋咧收勢上翻嚟，雙腳咧就與肩同寬，又係啦，二手丹田。好，完成。補充多一句先，咁咧呢一個係一個簡易版嘅八段錦嚟嘅。咁啊有一啲嘅講法咧係將呢一個腿嘅馬步咧係加咗一啲步伐落去嘅，即係佢會落咗去啦、上啦，跟住咧佢要收翻嚟，然後咧再踏出去，再收翻嚟，再踏出去。咁咧由於咧今次我都係想老少咸宜啲咁樣，因此我都係簡化咗，亦都係俾翻大家唔同嘅活動能力嘅人咧係可以做得到簡單最易嘅一個方法，因為佢八段錦比起太極咧更加廣泛地係俾大家所認同嘅原因就係佢係夠簡單嘅。好，咁呢個補翻俾大家知翻嘅。好，然後咧就去到第3式啦，調理脾胃衰單句啦。咁今次咧，我哋都去翻呢一個咧與肩同寬嘅馬步先，11字腳與肩同寬。好，而家再去翻呢個講解嘅部分啦。咁啊，原來咧我哋11字腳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咧呢個手放心口啦。然後咧一隻手係天，一隻手係地。因此其實呢個調理脾胃衰單句其實係我8個動作入邊咧最中意嘅一個嚟嘅嚇。咁啊有一種咧我哋叫做咧交叉相反力，交叉相反力。咁咧交叉咗心口之後啦，咁啊
近自己隻手咧就向地下拉落去。咁隻手咧就唔需要做一啲姿勢嘅改變啦，純粹係將佢咧輕鬆咧就排出嚟，5隻手指咧放輕鬆向下得啦。咁然後咧另一隻手咧就向天啦，都係同樣道理，佢唔需要做好多嘅變化嘅，咁就將佢拉向上。一個天一個地，去到天地咧最盡處嘅時候咧，我哋就再加多一樣嘢，就係個膊頭向下沉多一下，呢度個膊頭向上再推多一下。為咗得到一個咩效果咧？就係大家都 feel 到，咦，原來佢一沉嘅時候咧，就會感覺到嗰個咩啊氣嘅感覺啦，就係一個手指啊神經線拉扯嘅感覺。希望咧大家都感覺到呢一下推出嚟嗰陣時有一個拉扯嘅感覺先。咁咧呢一隻上面嗰隻手咧，留意啦，就係4隻手指咧全部係向外去嘅。下邊嗰隻手咧，4隻手指咧就全部咧就向前面嘅，係啦，所以咁樣形成一咁嘅力。再講埋咧呼吸嘅部分啦，就係咧吸嗰陣時就去到個心口啦。呼嗰陣時咧就推向上，吸，呼，記住我哋咧身在哪裏，心在哪裏，唔好擔天望地，唔好諗好多嘢，我哋保持喺身體嘅覺察上面，保持呼吸。回歸我哋嘅心神，完成。二手丹田，好，完成。嚟到咧第4式五勞七傷往後潮啊！咁啊，呢一個好得意喎！咁啊，八段錦入邊咧幾個動作啦，第4同埋第8咧都係一個整體嚟嘅。咁所以佢話，所以五勞七傷就所有嘢情志上面影響咧，我哋都可以做呢個動作。咁咧，我哋就首先即係雙腳合攏啦，然後我哋咧就分開，與肩同寬，與肩同寬，然後我哋就開始做一個好簡單嘅動作，打開3次。好簡單咧，咁呢個動作咧，我哋就係將成個心胸嘅位置咧打開。咁我哋咧打開嘅時候咧，手咧要一路咧個手指公轉向外，轉到最盡。將隻手指公咧轉向外，轉到最盡。將個膊頭咧打開，開到最盡。然後咧將個肩頸位啦，個頭咧擰轉咧，擰到最盡。感覺咧，所有嘢咧都係有一個拉扯嘅感覺嘅，跟住放翻鬆。吸氣嘅時候咧，去到盡另一邊，手指公向外去到盡，膊頭向外轉到盡，個頸轉到盡，完全感覺到拉扯嘅感覺，跟住放翻鬆。係喺呼吸嘅部分咧，我哋就吸氣嘅時候打開，
呼氣放鬆，吸氣打開，呼氣放鬆。吸氣咧，記住咧喺嗰個丹田嘅位置，我哋有一個吸到盡嘅感覺。放鬆。當然，心口嘅位置都係一樣，打開。所以呢一個動作咧好簡單，但係咧好好嘅，因為好多人咩唔開心嘅時候會垂頭喪氣。當你做幾下就可以幫大家叉返電啦，非常簡單。今集咧就講咗八段錦入邊咧預備式啦，再加埋咧4個動作。咁啊重點都係咧希望大家感受到嗰個氣嘅感覺同埋一個拉扯嘅感覺嘅。咁啊好好嘅頭嗰4式咧就對於三焦啊、脾胃啊同埋肺啊，仲有最尾嗰個好有趣就係五勞七傷，即係總之你成身都好唔爽啊、好攰啊、冇一個 spirit， 即係冇精神嘅時候咧都可以做嘅。當然你可以最好嘅話一次過做晒佢咧，你就對身體各部分都有好處啦。但係咧記住佢唔係一個套路嚟嘅。你好想好簡單咁隨機選擇做一個可以嘅，或者你個脾胃特別差，即係例如你好容易有火燒心，如果你係啲腸胃唔好嘅，啲便麻麻地嘅，你淨係做第3式調理脾胃衰單藥都得㗎噃。咁所以呢一個咧最好就係好似有個藥方咧配翻你嗰個病理一樣嘅。咁因此咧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咧隨時隨地做，簡單做，醒起喺 office 諗起做一下都可以嘅。大家 enjoy 下嗰個氣嘅感覺先。咁下集咧我哋會再講埋剩餘嗰4個同埋嗰個收勢嗰個式嘅。咁下集見。